如果你好老，你乜都錢都冇。I'm sorry, nobody care about you. OK， 但係如果你有錢又好老嘅話 you are the target。美國就大概146萬咧，咁你就可以舒服地退休。賣咗之後又俾稅，同埋嗰幾間屋俾佢嘅仔，俾佢嘅女，所以喺我哋眼中咧，佢係有1000萬，但係實際上佢只係100萬。佢冇錢㗎，你自己都唔夠㗎啦，你點會俾你個仔咧？佢咁靚，佢自己去揾工作啦，你點解要幫佢？同埋 Social Security 唔係我哋自己自願去買㗎，係政府強逼我哋買嘅，係咪咁樣？係。好啦 ，Frank 又多謝再次翻嚟咧，同我哋講關於一啲用錢嘅問題啦，又係錢，係啦。今日如果我想退休嘅話，個 magic number 係咩嘢？我哋叫神奇數字啦。最新嘅調查顯示咧，就係美國人咧就認為咧，大概啦嚇，美國就大概146萬咧。OK， 咁你就可以舒服地退休。係，但係如果你生活喺呢個譬如加州或者一啲大嘅城市咧，其實咧係呢個數字其實唔係可以話係唔係好舒服咁退休。咁仲要咧就係話咧，接近一半嘅美國人咧都係擔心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話會唔會人仲喺度，但係咧我啲錢用晒點辦？呢個係一個好大呢個 research 出嚟嘅問題啦。OK， 呢個問題咧，大家揾嘅係揾一個 number 嘅 answer。其實我做咁多年，其實永遠都唔係只係嗰啲 number 啫，夠唔夠，多唔多，唔夠，其實個個人係唔同狀況嘅。哦，當然係。我哋想話嘅，其實大家要知道你要問嘅問題，幾多錢升價係兩個問題。第一個係你有幾多資產，另外一個係你有幾多現金流。OK， 好似退休之後有 Social Security， 我哋都知道 Social Security 係不嬲就俾咯，即係退休金係俾到你最尾一日，係咪？所以嗰個現金流咧唔係好多，我哋都知道 Social Security 係咁樣，同埋 Social Security 唔係我哋自己自願去買嘅，係政府強逼我哋買嘅，係咪咁樣？係。咁嗰個現金流咧就係俾到你好好嘅安全感。OK， 最基本嘅安全感。係啦。另外一個你話150萬、200萬咁啊點啫？如果你一面投資食咗100萬，嗰個150萬有咩用啫？所以係資產梗係有幫助啦，但係另外一個係你嘅現金流係另外一個問題。所以我見到有好多好似話佢嘅房產佢加埋一齊扣咗貸款，佢有1000萬嘅。其實佢唔開心，因為佢咧所有嘅房地產都係佢1000萬嘅大部分，好似900萬。其實佢現金退休賬戶、證券賬戶只係100萬。咁你話你好有錢啫，你將嗰個屋賣咗唔係 OK 嗎？佢話唔得，賣咗之後又俾稅，同埋嗰幾間屋俾佢嘅仔，俾佢嘅女，所以喺我哋眼中咧，佢係有1000萬。咁但係實際上佢只係100萬，佢冇錢㗎。所以另外一個舉例又唔同啦。舉例有時佢就係100萬，佢60萬就放咗嗰個 down payment 嗰個 retirement home。你知道你去嗰個老人家嗰啲住嘅地方要俾一筆錢。係。跟住咧，佢40萬就去買啲年金，年金又係同 Social Security 一樣，就係你活咗幾耐佢就俾你幾耐，所以佢早所攞咗 Social Security 同埋年金嘅 payment， 佢另外一邊就俾咗嗰個 retirement home，所以佢嗰個100萬咧就源源不斷咁樣，所以佢好有安全感。係，所以我而家俾你一個100萬啦，幾開心，另外一個1000萬佢唔開心。所以呢個我就話唔係只係 number 啫，係睇你點，你有冇現金流，你有冇諗下呢啲？咁你講到現金流，即係大家平時你要用嘅錢啦，有乜嘢開支咧係最容易俾人哋低估咗？一樣，我哋有一個表，你可以話咁啊，你啱啱話咩係最低估嘅？我覺得係旅遊出去機票都算啦。
hotel 都算啦。但係如果佢嘅樓佢都係翻屋企睇佢嘅兄弟姊妹 ，OK 嗰啲咧有時就俾禮物。嗰啲錢就多噶啦，我見到。咁後尾就有啲人咩？佢唔翻佢自己屋企旅遊，佢去其他國家係簡單啲，俾錢就完事噶啦。呢個係多啲 medical 係多嘅 ，OK，medical 係多嘅，住係多嘅。以前我哋覺得 PG 已經冇乜問題，係咪幾十蚊？30年前，而家咧500-600蚊都有。係搞到有即係估唔到嘅，好多係驗疏啦，驗疏又加咗啦，車驗疏、屋驗疏都加得好勁啦！依嘅特別呢幾年係啦，所以車啦、房啦嗰啲係，所以點解我哋啱啱話你嘅資產係一個問題，你嘅現金流係唔可以？好似話你買一個 quarter million 嘅跑車25萬 Porsche 911，你冇覺得你係25萬就完事㗎啦？係咪？你每一年係啦，insurance 啦，係咪？或者呢個 part 壞咗，嗰個 Porsche 嘅 part 好貴啦，所以一間屋都係你而家唔係車，你一間200萬嘅屋。你覺得你唔需要有錢回收佢嗎？都係一樣咯。所以點解錢喺邊度嚟嘅？就係你嘅現金流咯，唔單係你嘅 social security， 你有冇年金或者你有冇租金 ？OK， 租金夠唔夠 cover？OK， 所以呢啲你要自己諗下咯。咁 as 你係一個專家啦，咁有冇人會計到話嗱？如果依個係你嘅幾十個 percent？你可能會諗一諗，你可以而家退休咧 ？OK， 所以點解之前你都話退休金4年1K， 政府點解有 R&D 係4%？所以佢就係估你開始退休攞錢嘅時，預估呢個人可以仲有25年嘅命嚇，所以佢25年乘翻4%就係100%啦，係咁樣。所以有樣嘢叫做 4% rule 咯。即係而家出邊成日都講啦，你如果你做 research 話4%，你計晒你個所有嘅 asset， 嗰4%夠唔夠你用？夠嚇！咁如果你嗰4個，如果你而家你現有嘅物業或者你去到你計幾多年啦，跟住除以你嘅4%一年，你可以用得4%，咁就可以適合啲。夠就係夠，喺呢個係簡單嘅問題，簡單嘅 answer。所以而家你65歲，你嘅100萬嘅10%係4萬，你覺得夠 ？OK？但係你到咗30年之後，你係95歲，你諗下通脹，你諗下30年之後，你覺得4萬仲夠嘅嗎？所以呢個就係通脹嘅問題咯。但係呢個數學係啱嘅，但係我之前都話過，如果佢見到佢嘅錢係越嚟越少，佢越嚟越老，佢係冇一個安全感嘅，嗰個好緊要嘅。我發現到，所以你話嗰個數夠唔夠咧？其實第一個表計下你有咩現金流可以入嚟，因為你退咗休之後，你好明顯有咩冇咗一個 W2，你冇咗一個人工㗎啦。基本上你就係 social security，睇下你有冇退休金，睇下你有冇年金，睇下你有冇 rental 嘅租金嘅收入。但係租金唔係好似 social security 只係攞啫，你令到你攞租金，你就 manage 你嘅 tenant， 你有房屋嘅維修係咪？所以有時點解有啲人係退休之後就係將啲屋咧就賣出去就寧願用咗嗰個錢嚟做自己 save 或者擺喺一個第二種嘅 investment 嘅方會好啲。有啲人冇投資房，佢都將自己嘅屋3000尺，佢 downsize 去一個 condo apartment，都係同我啱啱話，你都退休㗎，你而家用緊一個3000尺嘅屋，你嘅維修係幾多錢？你而家 downsize 係1000尺，你都夠用啦。你嘅仔女都唔會一年翻嚟成個月同你一齊，就係 Christmas 睇下你都已經好好㗎啦。你一間3000尺嘅屋做緊咩？所以你話點樣夠唔夠？第一件事就係計下你嘅資產有幾多，你現金流有幾多，你會嘥幾多錢？有時大家另外一個會驚就係話，如果我賺啲錢唔夠，現金流唔夠我嘅開銷，我點算啊？其實都唔使擔心，因為你有資產嘅。所以如果你假設講嘅 number， 你退休之後一年有5000蚊。你嘅現金流只係3000蚊，你就揸2000蚊，所以2000蚊一年就24000。但係你退休金有100萬，你諗下24000，100萬
哦，你10年只係24萬，30年只係75萬，即係夠嘅。夠嘅，係，即係意思話嗰100萬嘅退休金係一個誤導咧，其實又唔係誤導嘅。係其實咧就係睇下你自己要計得準唔準而，所以我哋做一個計算，做一個計劃表，希望大家可以將呢樣嘢 plug into 呢個計劃表裏邊。當我而家去到差唔多60歲未到嘅，咁啊，當我差唔多去到60歲啦，咁咧我而家咧就有一間屋啦，咁啊 pay off 噶啦，咁喺灣區而家值緊大概150萬。好， OK 咁我而家就係做緊一個表 Excel。OK，Danny Wong 係 client， 60歲，一間屋，你啱啱話幾多錢而家值150萬左右。 ？1.5 million， 我打喺度，同埋佢嘅貸款係0，所以佢嘅資產係150萬。咁如果呢個客話佢嘅屋係150萬，佢貸款50萬。我就話佢嘅資產係100萬。OK，呢個係 matter 㗎，所以 OK 一個係150萬，一個係100萬。OK 你嘅 case 咧而家就係150萬。 OK 呢個係第一個資產。第一個資產。OK，係啊，係一個。咁第二咁啊，當然個地稅就要擺喺你個每個月嘅 spending，呢個每年嘅係同 spending 資產係唔同嘅表，唔同嘅表。OK，因為嗰個係其實係 accounting 咯，呢個係 asset 你嘅資產，另外一個係 income statement。 income statement。 income statement 就係我話現金流同埋你嘅要用嘅嘢係啦，啦，兩個一個資產。OK，所以咧一個表裏邊咧應該就係話你現有嘅物業。你現有嘅存款就係一樣嘢啦。咁嗱 ，OK，咁啊，我哋而家 scenario 就150萬。咁啊 OK，而家我銀行裏邊啲401k 同埋啲 IRA 裏邊咧，等陣，銀行一你有幾多錢？哦，你話30萬。OK，係啊。IRA 有25萬。OK，所以係咪呢個都係資產 ？OK，咁你講嘅銀行係講銀行現有而家裏邊嘅存款，即係 physical， 我而家撳到錢出嚟嘅存款係啦。咁你就分401k、IRA 1、2、3，同埋當我401k係啦，有25萬。OK，total 咁啊 IRA 我又有20萬。OK，咁我股票戶口係一個卡，係啦，我戶口我邊又有25萬。有一個卡，有時有啲人有2個卡，係股票 one， 或者唔好話股票，話投資嘅account 有 one， 投資account two。OK， 咁你就打晒落去啦。OK，咁呢個咧就係你現有而家嘅資產。咁我人工點擺喺邊度咧？人工係當我而家未退休，我而家 plan 緊啊嘛，我仲有4年。人工係 income statement， 就係你賺幾多錢，你用幾多錢。OK，咁就唔係擺你資產啦，唔係就 income statement 就係我而家出邊做緊工，我究竟每個月或者每一年我賺緊幾多錢？所以你嘅人工係假設8萬，OK，咁你嘅債券係資產方面你有債券，債券係30萬，但係債券令到你一年有15000蚊嘅 income，所以呢個都係同埋你嘅 income 放埋一齊。OK，咁我而家開支，譬如話我電費、水費、保險費。預計你一年你整車啊，我會擺幾多錢去 vacation 啊？譬如我今年去2次 vacation， 每次係用。講翻車你要記得你一架5萬蚊嘅車，你修理佢係一筆錢。係啱，修理費係你都要放一筆錢係自甲。OK。你唔好以為你夠5萬蚊，5年之後仲係5萬，所以嗰個都係你開銷嘅一部分。OK，係啦。OK，咁啊，insure 啦，好緊要啦，好一個人相信起碼有3-4個 insure 噶啦。講真，你講緊咁多，最多係2%，一個係 medical 係最多噶，另外一個係旅行。medical 都係放喺開支嗰度，因為佢係每一個月要俾嗰個 premium 啫。啱，你一定要計。呢個開銷係退休之後都要俾嘅，係啦。咁而家個表述裏邊咧就有3個數目啦，一個咧就係你嘅 asset，OK，一個咧就係你嘅income，即係而家現有 income，咁一個咧就係你所有嘅開支啦 ，expense。嚇，當我攞呢3個數字嗰度，我而家就俾3個數字你嗱，當我而家 total 嗰個 number， 現有嘅 number 同我開支嘅 number， 點樣呢3個 number 你覺得點樣可以 save？ 係咪嗰4%？係咪嗰5%？嗱，意思即係話，如果我 asset 要點樣對待 asset 咧，就我知道，如果你嘅 income 同埋 expense 唔夠嘅話，你有 asset， 我就可以話，不如你將間屋賣咗啦，不如你將你嘅股票
one 買咗可以為咗你嘅日日嘅俾啲 expense。咁如果你冇 asset 嘅話，咁我就知道你嘅 income 同埋 expense 係幾多。咁你 definitely 你嘅 income 一定要多過你嘅 expense。如果呢個就唔係投資嘅問題，如果佢賺啲錢少過佢嘥嘅啲錢嘅話，佢就唔係投資嘅問題㗎啦。退休金應該擺喺 income 啊嘛。退休金係 asset。退休金係 asset。OK， 好得。如果係401k 嘅退休金，嗰個係 asset。OK， 但係如果係 social security 嘅退休金咧 income。OK， 咁即係第一步就要睇下你而家個開支係啦，同你嘅開銷平穩到，係呢個第一。呢個係翻工之前同埋退休之後。你就要知道啊，兩個好大唔同㗎。即係雖然你冇咗每個月或者每一年嘅收入，冇咗 W2， 但係你多咗嘅就退休金。咁你個退休金睇下幾多，同你同你屋企 household 用幾多錢？有啲少少嘅唔同，因為你退休嘅嗰一日，可能你65歲退休，但係你退休金係social security 係67歲先攞。係啊，係，所以嗰2年你係冇 social security 㗎，呢個你都要諗下。即係講笑啫，有啲人退休之後仲未攞到 Medicare， 仲未攞到 social security， 佢話：哎呀，唔住灣區㗎啦，我要上嗰啲 cruise。你退休嗰日63歲，唔代表你即刻可以攞 social security。呢2年嘅啲錢喺邊度嚟，你自己都要知道。係，即係而家我哋大家列咗個表啦，咁咧就其實大家睇下咯。其實我覺得退唔退到休，呢個第一步就係你列咗個表，你望住最 bottom 嗰個 number， 你已經知道OK， 我可唔可以咁？同埋你願唔願意？係3樣嘢係即係你會唔會改變你個生活嘅習慣？你個 quality。講到第二樣嘢咧，就係話通脹係一個好大嘅問題。股票下跌，who knows right？ 你而家有可能有幾十萬呢個股票我得啦，我夠用啦。萬一下跌咧，大家唔係未經過2000年、2008年、2000年、90年代都試過。咁仲有一樣咧就係醫療費，亦都係大家真係好恐怖嘅。好恐怖嘅，因為人越大，你肯定會有唔同嘅問題。咁嗱，呢啲咁多嘢啦，我想問你，呢啲嘢我哋要點樣面對咧 ？OK， 你而家可以去嗰個你所謂嘅 Social Security SSA.gov 去見下，佢話俾你知67歲嘅時你又攞幾多錢？呢個就係一個 number， 好過我一路咁樣。跟住咧你睇下你嘅資產有幾多，咁你決定你要唔要買 ？OK， 跟住買咗啲錢，你唔會投資 ？OK， 如果唔係投資，係咪你係有啲人會買債券？因為債券咩嘢咧？債券唔係股票，唔係房地產，債券就係俾你利息。固定嘅 ，OK， 或者咧你買年金，年金就係而家買入去幾年之後，佢就固定俾你錢，俾到你在世嘅最尾一日，即係還翻錢俾你。係啦，所以呢幾個我哋話都係現金流，其實係有一個我哋話最基本嘅啲嘢，唔會令到你發達，唔會㗎，但係令到你安心。我最少乜都唔做咧，我年一個月都5000蚊入數，咁入5000蚊買餸俾緊property tax 可能夠㗎啦，跟住你仲有資產嘛，你嘅資產去投資，所以第一晚話有時退休之後都要大件事發生，我嘅仔女又買屋，我又幫佢down payment，咁嗰個就同你嘅現金流冇關係，因為你可以賣你其他東西幫佢，或者自己76歲有一個病需要俾咗10萬蚊，你都有資產，所以我嘅意思話，你有資產，你都要現金流嘅規劃，你會安心咯。即係你啱先嗰個計劃好好嘅，因為我而家諗翻轉頭就話，依個可能會解決咗通脹嘅問題，因為你將而家嘅錢，你將佢擺喺你所指嘅，譬如話債券啊，比較穩陣嘅，唔好話股票有陣時都會跌啦。咁嗰啲比較穩陣嘅地方，當你幾年、10年、8年之後 inflation， 你嗰度又要升漲，即係而家嘅錢。係嗰陣時都可以用到一個比較好嘅 tips。其實你話我哋唔好話其他白人啊，我哋話我哋華人最中意投資咩？股票、房地產、銀行嘅 CD，冇其他嘢噶啦。
OK，就係呢三樣，房地產係最多嘅，銀行嘅 CD 係將錢放喺度，股票係大家都揾錢，我梗係要啦，係咪 OK？但係又驚咯，係咪？所以一不嬲就問專家點啊 OK，即係呢三樣。啱啱我講嘅年金同埋債券，呢啲人都冇諗過嘢，冇諗過 OK？係因為唔熟。又驚俾人呃，所以啱啊！但係你都要諗下，你到退休嘅時，你要穩陣啊嘛，因為退休嗰陣時係咪？你而家60歲，你覺得你可以活到幾年？我哋假設100歲40年，你可以計數嘅但係計數就有啲你講緊我100歲會死啊！我活唔到100歲，我85歲差唔多，所以你講話我185歲會死嘅。唔係嗱，最近咧，其實 actually matter fact，琴日啫，我有一個朋友啦，咁佢哋就兩公婆都前後退咗休啦，呢幾年，咁啊決定就話翻香港啦。係啊，有翻香港啦，咁啊先香港都有朋友啦，咪要平啲，你食嘢又灣區好貴㗎，灣區好貴，因為三藩市真係退休咁佢又冇話仔女嘅負擔啊，咁索性就話計條數，我翻香港住，絕對係可以舒舒服服、開開心心退休，同埋一年翻嚟幾個月，淨係探下朋友，一樣係咁樣生活啫。講到呢個仲有一個好處，係如果你嗰啲稅一定要俾，係咪？係。但係如果你係 current，如果你唔係加州嘅居民，如果你唔係，如果你住喺香港超過180幾日，OK，仲有其他條件，即係有其他條件係大概咁啦。即係如果你翻咗香港住，你超過180幾日啦嚇。係啦。你諗住你唔使俾加州嘅稅，就有人咁樣做嘅。你所試嘅加州稅係收入稅？因為你係啦，因為你攞我哋啱啱話，如果攞401K，你咪俾聯邦嘅稅，你都要俾加州嘅稅，係啦。咁如果你唔係加州嘅居民，你就係香港。你唔係加州嘅人，所以點解同香港一樣？有啲人搬去 Nevada，因為 Nevada 冇嗰個 state income tax，所以如果你真係退休嘅話，你有好多啲嘢。所以第一步就係知道你係咩狀況，下一步就係 strategy。我使唔使搬去其他地方啊？呢個又唔係錢嘅決定，因為我話我搬去 Vegas 好錢會慳翻啲，但係 Vegas 好熱㗎，熱到我點又凍又熱，咁你都唔知點樣。有啲人係原本係香港嚟嘅，而家翻香港佢可能都唔習慣㗎，因為我哋已經被三藩市嘅天氣。你會唔會翻台灣咧？唔好熱㗎，你都會唔會翻台灣？因為你哋退休啦，你冇乜負擔，你會唔會翻台灣咧？咁即係你個諗法喺邊度啦？但係好多人就話呢個就亦都係佢哋退休或者臨退休之前嘅一啲 planning， 你就要睇下你將會點樣用呢啲錢。講到呢個大家有時不要太頑固。OK， 你話你去返台灣或者香港或者 Mexico 或者 Vegas 都得。最好嘅一個方法就係唔好咁樣就係懶嘅。你咧如果想去 Vegas， 你不如租一間屋。你唔需要買。你租一間屋過咗1年，咁佢就春夏秋冬，你全部經過你就知道 feeling 㗎啦。如果你住到開心，可以嘅，咁我就開始買屋。有啲人做啲 plan 嘅事，佢話我要搬去 Vegas，因為有好處，慳翻嗰啲加州嘅租state tax，佢就即刻買一間屋，因為佢覺得係自己嘅先係住得舒服。所以呢排有啲同退休冇關係，之前咪話有啲人唔中意加州。搬去Texas， 而家啲人開始搬翻嚟啦，而家又翻轉頭話 Texas 真係點唔順，嗰個太熱㗎啦，熱到佢點唔順。如果你退休嗰陣時咧，你諗緊就話，你仲有屋供緊，你仲有啲卡數要俾緊，仲有你車仲供緊，係啦，依個時候係咪應該諗下延遲退休？真係依樣嘢唔好諗啦。呢個係人生嘅態度。OK， 你啱啱話啲車供緊，夫妻兩架車，仲係2架好車。如果你係真覺得翻工好開心，冇乜負擔 ，of course 你繼續翻工啦，係咪？但係如果你覺得翻工真係好攰㗎，到晏晝已經
攰得唔得噶啦，同埋唔舒服㗎，做得唔開心或者係啦。咁你點解唔諗下你兩架車買咗一架，你一架車得噶啦？你點解一定要兩架車咧？同埋屋都係一樣，原本係3000尺嘅屋，你可唔可以down size咧？或者好多方法，你可唔可以換一個書盒，將你嘅上面嘅房間租俾人哋？但係呢個另外一個問題，應該有啲麻煩。而家好多 ranking，即係依個意思即係，如果當你有啲債務啊，或者有啲嘢仲係俾緊嗰陣時咧，其實都可以退休嘅。但係你要自己 accept 到，就係將你嘅現有嘅生活習慣變一變。呢個有一個生理嘅問題，好似我啱啱話呢個人有3間屋，其實係有錢㗎，但係佢覺得咧，我係嚟到美國40年。我當初係打工，跟住冇屋，買到第一間，買到第二間，買到第三間，覺得自己好成功咯。所以佢忍受唔到咩咧？第三間屋買咗一間成2間，2間屋買咗就係1間，佢覺得係失敗。所以我覺得係你係成功嘅，但係你都要知道諗下你嘅退休係點樣去做，令到自己舒服啲。咁呢啲除咗錢嘅問題，就係你自己要睇得開咯。睇唔開係其實係好多人睇唔開嘅。講到屋啦，其實房子即係你講緊嘅屋咧，就係。我今日退休，雖然我個儲蓄唔係好多，我401k都或者嗰啲股票都冇好多，但係我學你話齋有一間屋自住，又有一間好好嘅屋公園嘅喺度，係安唔安全 ？OK， 你咁樣講，我都話翻一個故仔俾你聽。我見到一個 couple，OK， 幾好幾成功，嗰啲仔女嘅學費都係佢哋俾晒，嗰啲仔女冇欠咗咩 student loan， 乜都冇。同埋兩夫妻咧 401k 唔係放得太多，因為要俾嗰啲仔女學費。咁我見到佢嗰間屋咧，呢個係10幾年前噶啦。10幾年前佢嗰間屋係差唔多180萬。兩夫妻咧少少嘅 401k 60-70萬，係咁樣嘅。同埋 social security， 但係佢老公有份工，老婆冇，所以兩個即係。老公嘅 social 同埋老婆可以攞老公嘅一半。咁我見到佢嘅資產咧，我第一件事就話，我嘅諗嘅第一個就係，你可唔可以將你嘅屋賣咗，跟住搬去其他地方？因為佢成個資產入邊咧，最值錢嘅就係嗰間屋，同埋佢已經俾晒 loan嘅，佢冇貸款噶啦。就係俾地稅啫嘛。係啦，我估天眾都知道 answer 係咩，佢哋唔債。因為佢話呢個 house 係佢哋好多嘅 memory 喺度，點樣去佢成家咁樣嘅仔女大，所以佢呢個係10幾年前嘅故仔。所以我哋做理財嘅咧，我哋係冇呢個感情嘅因素喺入邊。但係啲客聽唔聽咧，係有另外一件事。所以我一不嬲都話 number 係 number， 但係你實際做決定嘅時又係另外一個。aspect 好多人話：喂，你個退休嘅前5年，同埋退休嘅後5年，係一個最重要嘅地方。答唔答到？係咪就係啱啊？因為我啱啱話50歲到60歲係最應該諗啲退休嘅 strategy， 但係實際上去做啲行動嘅，其實係60歲到70歲，即係個後嗰5年。係啦，因為覺得哇，我真係60歲㗎啦，係一個心理嘅原因。OK，佢哋做得最多係過5年同埋後5年都係咁樣。因為呢個就係我哋講呢集嘅重點啦，就係話我哋夠唔夠錢退休嘛。咁即係啦，咁所以咧，退休人士咧應該準備幾多錢去現金，去成為你嘅緊急儲備咧？哇！呢啲都有 answer 嘅，有啲人哋都話6個月嘅 emergency fund 6個月。係 OK，我都聽過6至12個月嘅 emergency fund。你話我咧，我乜都唔放嘅。我嘅現金咧，我就放喺 money market。OK，money market 就係 mutual fund 嘅一種。係咁，佢嘅特色就係你今日買，聽日就可以攞到錢啦。所以我點解唔放銀行咧？如果係0%，我唔中意我嘅錢放喺銀行，乜都唔做。咁如果真係咩緊急嘅嘢咧，點會一日都唔俾我啫？係咪？因為有好多嘢係可以俾卡嘅嗰啲卡，所以我嘅習慣就係放喺 money market 咯。咁有啲人一定要銀行，因為佢需要 FDIC 咯。所以6個月係標準嘅答案。
嗱，如果講到呢個退休，大家最 worry about， 即係最估唔到嘅，就係你嘅醫療啦、長期護理、住屋係同埋支援。我知道，我講一個故事啦。我有個朋友嚇，咁佢哋都兩公婆啦，即係已經退休啦，60幾歲，亦都退休咗。而佢哋嘅一路以嚟嘅有屋啊，同埋啲仔女已經大啦，有孫啦。咁一個好不幸嘅就係佢哋不嬲好健康㗎，即係呢個朋友好健康，特別嗰個老公啦、男士啦，平時都係非常之講嘢又大聲，即係講哇同你傾嘢好鮮明，又中意食嘢。有一日咧，佢就突然間發現咗唔舒服 ，OK，個腦唔舒服，咁然後有個腫瘤喺度 OK，係啦。咁你有咗腫瘤，咁佢做完呢個好危險嘅腫瘤手術之後咧，就冇事啦。但係個人而家咧變咗啦，行路唔方便啦，要人 take care 啦，甚至你大小便食飯都係有問題，食藥都有問題，同埋脾氣開始變得好唔穩定。咁我個 friend 都幾廿歲啦，都好難去24小時咁 take care 佢哋。咁所以 end up 咧，佢哋咧就要俾一個叫做護理所啊，即係嗰啲24小時睇住嘅一個護理嘅地方，都好貴嘅。好貴嘅。原來同埋你個 Medicare 嗰啲係俾唔到咁多，冇可能嘅。咁佢又唔可以將佢搬翻屋企，因為佢個能力同埋係冇可能24小時照顧到佢。依樣嘢就我想而家講嘅個 topic 就話，有陣時醫療同埋長期護理係 unpredictable， 你估唔到嘅嚇。依個情況下，你有冇咩 advice 咧 ？OK， 如果你真係講緊啱啱你嗰個故仔嘅話，of course，long-term care 好緊要㗎。OK，如果真係發生咗嘅話，嗰啲錢係好犀利嘅。係啊。OK，但係咧做錢嘅管理嘅時咧，你都要所謂我哋嘅 priority。OK，有啲人我就見到調翻轉頭。我有時問佢：你退休係咩錢？佢話乜都冇啊，只係一個 social security。咁跟住佢買咗一個 long-term care。咁我就話：你退休啲錢都冇，你點會買咗 long-term care 先？就係好似你啱啱話嗰啲嘢啦，因為咩事，我驚我咩事啦，發生點算啦？咁我話啱，你咁樣諗又唔係錯，但係咧，你一定會老嘅。你唔係一定會 long-term care，我唔係話 long-term care 錯，但係如果真係話 priority 嘅話，佢絕對唔係第一個。第一個係你退休有冇錢用，呢個係第一個。但係如果你錢夠嘅話咧，你退休有錢已經夠嘅話，of course 你可以去買 long-term care，或者唔係100% 夠，你就可以開始諗 long-term care。但係如果你嘅退休係零，你乜都未準備，你點會買咗一個 long-term care 先咧？我話你65歲即刻就冇錢，你冇 W2，你 homeless，why you doing that？佢答唔到我，所以我話理財唔係一定係啱或者唔啱嘅，有時係睇你嘅錢喺邊度，你就做咩事。咁有 prioritize 嘅，呢個係好緊要噶，唔係話因為我有可能 long-term care 一年要2萬蚊，所以我而家就即刻買，但係我聽日食飯我都冇錢噶啦，咁係咪搞錯咧？我就覺得係呢個問題。即其實即有陣時，如果你覺得會有，但係冇人會 expect 嘅，咁 long-term care 係咪有保險買㗎？有啊，就係 long-term care insurance 咯。long-term care insurance 係啦，其實而家多啲係 combine 嘅，就係人壽保險加 long-term care。如果你係用嘅時用到 long-term care，你就冇咩嘢 death benefit 㗎啦，冇㗎啦。但係如果係在生嘅時用唔到 long-term care，過咗生之後佢就一筆錢俾你咯，都係有咁樣嘅保險。好啦，咁我哋講到呢度咧，就講完 long-term care 咧，我不如就話，好多人而家以為咧有 Medicare 咧就可以唔擔心呢啲叫做醫療費用啦。咁其實錯出去邊度咧？嗱，我而家咁辛苦做咁多錢，我都為咗個 Medicare 啫。deductible 1萬啦，係咪？係，但係1萬又係一個 extra 嘅開支啦，係咪？copay 啦，係咪？或者藥費係啦。
藥費啊，可能因為你藥嚟越嚟越多啊嘛。牙科咧，因為你越老個眼科眼有問題，又成日要睇咧。植牙。植牙係啦，係跟住老咗又要助聽器啊，嗰啲其實自己俾錢，佢啲全部俾錢，所以咧大家唔好以為話哦得啦，我而家 Medicare 而家我都每個月我都冇乜俾錢到醫療，其實你越大越老，依個亦都要 set aside。同埋你都要買 supplement， 你買咩 supplement 就同你可以見到咩醫生有關係。你如果你唔買 supplement 係睇 Medicare only 嘅，係醫生係少嘅，尤其係灣區，灣區睇到高科技公司，所以嗰啲醫生咧，佢話我唔收，佢只係收 Google Meta 嘅 engineer 就夠噶啦。所以佢話我唔會收你嘅 Medicare，但係如果你係 Medicare 加 supplement 越好嘅，你見得醫生嘅選擇就越多咯。我諗而家亞裔家庭咧都比較貼身少少嘅，就係話嗱佢退休啦，咁仍然咧仲係要幫緊啲子女，特別喺啲子女或啲孫啊喺海外，因為好多人我哋移民過咗嚟啦，咁啲仔女喺度讀完書就可能翻咗去亞洲，有啲中國、台灣、香港，咁咧，但係咧佢哋咧，但係佢哋有陣時佢哋都 support 緊佢哋嘅。亦都會有嘅，OK？咁呢一筆錢應該點樣計入你個退休嘅計劃裏邊咧？冇得計嘅，冇得計嘅。其實應該係睇佢本身嘅係有幾多錢，同埋佢有500萬一年一個月800蚊有咩啫？係咪？但係如果自己俾咗啲仔女800蚊，自己只係800蚊可以過一個月，呢啲嘢我哋即刻話你點會咁樣做啫？你自己都唔夠噶啦，你點會俾你個仔咧？佢咁靚，佢自己去揾工做啦，你點解要幫佢？即係唔係仔女嘅，或者有陣時有啲兄弟姊妹啊需要幫助咧，喺你嚟嘅。咁我哋成日移民家庭肯定係啦。而家少啲，我覺得以前咧你一定會寄錢翻鄉下呢個字咧，你經常用。其實而家都仲係有嘅，都有。咁但係依樣嘢，即係其實我哋只能講提點就話，你唔好唔諗到呢一部分。你可以限制一個銀碼咯，但係嗰個銀碼係幾多係啱咧？係睇你自己嘅資產嘅狀況，唔係話一定嘅。睇你係咩，同埋你要舒服。有啲係你有錢，你俾呢筆錢都冇問題，但係你覺得唔舒服，你點解要俾啫？咁另外一個係極端嘅，自己都冇錢噶啦，仲俾得好舒服，但係自己退休都好慘噶啦佢。你覺得如果有幾多財產？我做完個表之後，我財產加埋我個 income， 加埋所有嘢，超過幾多錢？我係應該揾一個叫做財務專家，OK，去嗰啲公司去幫你做一個好好嘅計算咧。你覺得 ？OK，第一個説話就係你覺得專家幫到你 ，OK，有時專家幫唔到你，唔好意思。另外一個，你係幾少錢幾多錢，你都要揾專家學習。你揾專家係聽佢個 opinion，唔係代表你要聽佢嘅。所以點解話 second opinion？睇醫生都係啦，咪揾第二個專家。咁跟住你揾一個自己最舒服嘅。所以我嘅意思話，你就算係4萬蚊，你都會揾一個專家睇佢同唔同你傾。如果你係400萬，你都揾一個專家，但係你唔係信佢咋，你可以揾第二個對3個，因為有時佢講嘅係啱嘅，但我唔中意佢噶，佢嗰啲 style 我就唔中意，佢唔知道我係中國人，佢唔知道我諗啲咩，點解我嘅屋一定要俾我嘅仔女，我點樣同佢講佢都唔明，因為佢就冇呢個諗法咯，所以你要揾一個同你舒服嘅，所以唔係話一定係幾多錢你生活啊，有時你嘅錢唔夠。專家唔好意思，唔想同你傾，因為佢揾唔到錢，唔好聽，但係實際嘅，即係好現實啦。即係你有冇咁嘅 fee 去俾啦？係啦。好似你冇病，你睇醫生做咩啫？係咪？你冇錢，你揾專家做咩？但係咧，4萬蚊係你100% 嘅錢，你都要關心。所以網上睇啲啦，而家 YouTube 睇緊我哋嘅節目啦。咁如果有專家同你傾，你都同佢傾啦。你唔好當佢係佢幫你，係你揾到佢。吸收佢嘅啲 knowledge，佢去幫到你啊，咁樣啊。OK， 非常之好。今日又學到好多嘢啦。好啦，咁下一次翻嚟咧，我知道咧大家留言嗰度咧，成日好問我哋話 scam， 你都 mention 過幾次呢個叫做
俾人呃啊！咁我哋好希望下一次咧，可以同你講到呢個俾人呃呢個 topic 啦。好，而家好多啊，隨便講都講唔完㗎啦。係啊，因為你自己喺個親身嗰度有睇到啦。因為我哋做理財嘅，有一個特色就係 scam，佢係揾老人家。我哋理財都係揾老人家，scam 都係揾有錢嘅，我哋都係揾有錢嘅，所以唔好話 scam 啊！我哋最大嘅問題就係我哋要令到啲客知道我哋唔係，佢哋係，咁咪天眾唔係觀眾呢個咯。我想話嘅，你以為有錢好好，其實我想講嘅，如果係年紀大同埋加埋有錢，係一個好危險嘅 combination。OK， 所以你要知道，如果你好老，你乜都錢都冇 ，I'm sorry，nobody care about you。OK，但係如果你有錢又好老嘅話，you are the target for sure。好啊，咁啊，希望下次我哋可以講下有啲咩 tips 可以保護到大家嘅財產。好啊，多謝晒。OK，唔該。